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肥宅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用膠片去提升裝甲層次嘅流程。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先嚟講一講我哋要用嘅工具，1mm 厚嘅 ABS 膠片一塊。市面上有0.3同埋0.5mm 嘅，大家可以按需要去買唔同嘅厚度。但係今次我講1mm係因為佢要處理嘅流程咧係多少少嘅。紙蓋嘅膠水 Mr. Siemens SP。咁呢一隻膠紙咧就唔係用平時我哋用得到嘅遮蓋用膠紙，因為佢薄啲同埋冇咁黏嘅。咁但係就係因為佢冇咁黐得咧，所以我哋今次會用得到佢啦。筆刀一把。間尺我哋亦都係會用得到嘅。膠剪薄嘅就可以用得到，厚嘅今次1mm我哋用唔着。0.15嘅黑線刀一把，同埋我哋都需要一啲打磨嘅工具。返嚟我哋件件度，今次我哋會喺之前做好黑線嘅呢6個梯形嘅位置上面加工嘅。首先將膠紙貼喺我哋需要加工嘅位置上面，因為佢本身夠薄呢，其實我哋已經好模糊咁樣睇得到條黑線嘅樣噶啦。我哋用一啲尖嘅物件，譬如鉗啊、牙籤啊，去將嗰條黑線嘅輪廓加深。然之後，我哋用筆刀沿住黑線嘅輪廓，將呢個梯形切出嚟。完成咗之後，我哋就得到一個貼紙狀嘅模具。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貼紙狀嘅模具喺膠片上面倒模。將貼紙貼咗上膠片上面之後呢，肥宅就有一個習慣，會用鉛筆再喺個邊位嗰度畫多一次。咁方便自己去睇清楚個邊界嘅。之後我哋就可以沿住呢個膠紙去界咗嗰個模出嚟噶啦。但係如果我哋用緊1mm厚嘅膠片嘅話呢，其實咁樣界係比較危險嘅，因為筆刀本身落筆嘅時候呢，喺個咁滑嘅膠片上面呢，有可能個落位唔會咁精準。肥宅就會用0.15mm嘅黑線刀，喺個邊嗰度先刻一條坑出嚟，原因係0.15嘅坑一定食得入你把筆刀嘅。咁到時你用把筆刀攝入個坑嗰度，再用力界落去呢，咁你得到嘅位置呢，就一定會比較精準啦。界好咗，拎出嚟對個形狀 OK， 咁呢件膠片件就可以用啦。雖然形狀 OK， 但係肥宅係唔會而家呢一刻就將呢一膠片件黐上我哋嘅件上面嘅。原因係你可以睇得到個角度，而家件膠件呢係90度角直角嘅。如果我哋就咁直接黐落模型嘅件上面呢，個層次感就會明顯得太過分。所以肥宅喺呢度會做一個加工，就係將件膠件片嘅邊位打磨一個大概45度嘅斜面。咁你話呢度打磨用打磨條好用錯好，其實都係方便自己嘅啫。不過有一個位要留意，就係話膠片件始終都係比較易磨蝕啊。磨幾下就要睇一睇，磨幾下就要睇一睇，確認自己個斜面冇彎得太嚴重。而家肥宅就大概做成咁樣啦。呢個係側面睇嘅形狀，而呢個呢，就係正面睇嘅形狀。咁你見到條斜邊雖然唔係話好直，但係至少都勉強成一直線。咁其實已經 OK。咁我哋就做埋另外嗰兩邊，做完另外嗰兩邊呢，就大概變成咁一樣。咁我哋就真係可以黐上個模型件上面啦。我哋黐就用呢一隻紙蓋嘅 Mr. Siemens SP。呢次做黐件嘅時候呢，肥宅做咗2個比較嚴重嘅錯誤，亦都錄低咗嘅，希望大家就引以為戒啦。
正如之前講嘅，呢一隻指蓋嘅膠水，佢係一定要你將兩件件放埋一齊，然之後滲落去先做一個黐嘅效果。咁我哋喺後邊兩件件嘅中間點落去啦，跟住問題就出現啦。嗱，睇住肥宅一用力撳落去之後呢，你就見到有一啲液態狀嘅膠咇咗出嚟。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見到呢度啦，有個手指嘅孔喺度。點解會出現呢啲咁嘅問題呢？其實就係因為呢隻膠水佢黐兩件件嗰個原理係將兩件件嘅表面都溶走咗，然之後將佢哋混合埋一齊。咁所以肥宅一用力嘅時候呢，就將中間已經溶咗嘅膠以一個液體嘅方法去將佢由個邊嗰度擠咗出嚟。咁點解會有個手指嘅孔喺度呢？就係因為肥宅落膠水落得太多，佢喺前面嗰度滲埋出嚟，咁變咗就將肥宅手指撳住嘅嗰個位置都溶咗少少，咁就變咗留咗個咁樣嘅孔出嚟。咁其實要解決呢個問題呢，都唔係太難嘅。我哋用400號嘅砂紙沿住個膠條邊嗰度不停咁樣喺度打磨，直到打磨到所有嘅孔啊、印啊、水珠狀嘅膠啊全部消失，再用一個800號嘅砂紙打返磨平滑，咁問題就已經解決㗎啦。然後我哋用剪將突出嘅膠片件部分剪走去，都唔需要話最貼嘅，因為最貼嘅部位呢，我哋係用打磨條去將佢打磨走嘅。咁剪咗啦，跟住就用打磨條。若然你覺得400號嘅打磨條好慢喎，咁你可以轉用粗啲嘅啦，我就用180號。咁打磨到貼啦，轉返400號繼續打磨，然之後再上返個800號嘅打磨，令到佢打返光滑個邊位，咁就差唔多啦。喺呢度補返一個流程嘅說明，肥宅本身有個習慣就貼完呢啲膠片件之後呢，會喺佢側邊補返一個黑線嘅。咁一來啦，就想確認之前啲膠水冇將啲黑線封返埋啦；二來就係因為我上得膠片，基本上我都會做一個另外嘅分析嘅。咁有多一條黑線喺度呢，無論係做滲線又好，或者對上另外一隻色都好呢，都係會有一個少少嘅安全性喺度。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做啦。大家若然會分析嘅話，肥宅都會建議再補翻多個黑線俾佢啦。好，經過咗咁多個流程之後，我哋終於上好咗一片嘅膠片件上去啦。而肥宅呢度仲有1、2、3、4、5件要重複做嘅。1 hour later， 其實都唔止1個鐘噶啦，個幾鐘噶啦。之後我就終於上好晒呢6片膠片件，咁個成效呢，就係咁樣啦。完成品就可以參考翻肥宅本身做過強人 high grade 嘅成品啦。睇翻腰甲同埋胸甲呢一度都係分別上咗膠片件去做一個盔甲嘅提升嘅，咁其實個效果亦都幾理想。今條片嘅改裝分享呢，其實都唔算係入門級，亦都幾花時間嘅，但係出到嚟嘅效果，相信亦都會令大家滿意。如果大家有唔明白或者做嘅時候有遇上難題嘅話，歡迎留言俾肥宅，肥宅會同大家再詳細咁樣解釋翻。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comment、訂閱我。訂閱咗之後呢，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咁樣有下一條新片出嘅時候呢，你哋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